對我男朋友真係真心噶，我同佢18年啦，從懵懂到成熟，我哋大家第一次都俾咗對方，但係因為當時大家第一次俾咗對方心智唔成熟，唔係啊，你聽我講，你第一次俾咗對方，但係往後嘅無數次你唔係俾咗對方噶嘛？佢揾咗佢老婆，你揾咗佢你個老公係咪？但係我哋大家心入面都有大家，我哋一直都放唔低大家，一直都放唔低。當時係因為大家心智唔成熟，冇喺埋一齊，各自都有各自嘅伴侶。我哋心入面真係有對方，一直咁多年都有，放唔低大家。嗰日我連上嚟，我同你提過，3年前我老公因為肝病走咗。我知，你唔好喊啦。係佢喺我最艱難無助嘅日子，佢鼓勵我，叫我重新振作，佢扶我起身，係佢陪我走過咗嗰段最黑暗嘅日子，最艱難嘅日子。你唔好咁難受啦。我哋終於都可以名正言順喺埋一齊。我知。佢話佢會離婚嘅，佢老婆都應承咗嘅。喺呢個情況下，我先敢將我個心交出嚟，先有咗呢個 BB。我知道而家佢瞓咗喺病床嗰度，係佢老婆喺度照顧緊佢。但係我肚入邊有佢個血脈啊，佢哋唔可以咁對我噶。我明白。嗱，你等等我先啦。嗱，你係約咗個老婆上嚟係咪？嗱，但係咧，我哋倒數第一咪咧，有一個叫做精神醫科學院嘅，我連埋上嚟，然之後醫下你兩個。我睇下佢高深啊，定係我高深先。你好啊，呢個精神醫科學院。Hello。邊鬼過嚟㗎？我啊，其實你係咪真係放唔低啊？我唔該你。唔係，要改名先啦，小月，你係咪真係放唔低啊？好煩。要唔要入嚟？我幫你醫下㗎。有毛病啊！今日嗰啲人20幾日先籌萬幾蚊，仲話對人哋真愛，自己有車有樓又唔慢，傻傻閪閪咁啊！入嚟啊，我幫你醫下佢啦。你唔知咁多嘢，你就冇喺度嘈啦。做乜唔知啫？你有啲唔正常。你邊度嚟嘅精神科醫生啊？你先醫下你自己啦。你咪喺度扮專家啦，好嘛？專門捉你入嚟，你邊個醫院㗎你？你冇喺度一粒樣樣啦，唔該。翻落去啦你。師奶你咁多時間，唔該你敷下面膜啦，好嘛？你敷面膜啊？蚊雞巢皮，俾啲時間你自己扮下靚啦。佢扮下。你咁多時間你到底傷心定係真傷心定係假傷心嘅？上邊個姐姐？大婆就嚟啦。我上嚟係要同佢老婆傾嘢啊！哇，啱先幾淒涼，而家幾惡死啊！得人爆。嗱。你到底真難受定係假難受嘅呢個姐姐？佢老婆已經喺度排緊隊噶啦，唔該你連佢上嚟啦。佢而家又喊噶喎，阿怡咧你到底點噶？好撚假，連埋佢上嚟先。我而家問你一個問題啊，我都好無言嘅真係。等下我問個大婆要唔要出2蚊雞啊，捉佢入嚟。嗱，我連咗個130轉嗰個進上嚟先，因為佢花得好多錢啊。你等下我先啦，我唔係佢斷咗線我就死噶啦，嗱，粥都冇得食噶啦。喂，搞錯啊喂！13蚊嚟噶，哎呀！喂，有冇搞錯？喂，我係院長嚟噶喂！哎呀，13蚊嚟噶，唔係院長你點做嘢噶？走咗個犯人出嚟，唔係走咗個病人出嚟。唔係啊，哎呀，你普通醫生啫嘛？你點做嘢噶院長吓？你管理層嗰方面，你點樣管噶吓？你條繩綁好啲啊嘛！嗱，其實咧，我點解要連佢上嚟咧？係因為咧，我哋佢咬斷咗。係我唔係啊，我係連佢上嚟係因為你撳錯掣。係因為你連埋大婆上嚟先啦，未浪費時間。我按住順序連啊，按住順序連吓。其實就執着啦。我係見佢，我都唔知講啲乜嘢好，我心都好亂，我驚住人哋話我。呢個紙烏鴉，我話俾你知，我毒啞你，我話俾你知，我練過。喂，你有邊位？係我嘛？係。我聽過我個故事喎。我屌，對唔住啊！你可唔可以等到10點鐘左右啊？10點鐘左右，咁陣間你有冇連我咯？我連咗你啦，但係佢約咗個老婆上嚟，下邊嗰個女上邊個靚女。放心，應該好快到嚟嘅。
你可唔可以等等你等等啊再連上嚟，我連你啊？等陣間你有冇連我咧？連人家咧？我等埋你啊！我等下我叫你好唔好？嗱，我叫翻你嘅時候，我全部連晒，聽到你把聲，我卡晒佢哋落去，好唔好？好㗎。嗱，好啦，咁我放你落去先，好唔好？哦。嗱，我閉咗你咪，如果唔夠位嘅放你落去，我再連下一個。喂，喂，你又係邊個？係咪小圓姐姐啊？係。哦，我係就係嗰個頭先嗰個衰婆話叫我連我上嚟嗰個啊。我係哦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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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你好啊，小圓姐姐。呢個原配係咪啊？哦，唔好捉對方個名咯。我想問，因為當初你其實我真係好想鬧佢。你不如聽聽佢講完先啦，精神科醫生。你講。好嘅。你講啊。我想問佢啊，你不斷咁樣換電話，打電話嚟騷擾我，你到底想點樣？我哋屋企俾你害得仲唔夠慘咩？你到底想點樣啊？我騷擾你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憑咩唔俾我見佢啊？當初係你同佢提離婚噶，你岌咗頭噶，之後你又反悔，突然間又話有咗。如果唔係因為你話有咗，佢會猶豫不決咩？佢會出事咩？係你打電話同阿傑嘈噶，你當時喺度，佢當時喺度開緊車啊，你喺度影響佢開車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本來一家人好好地啊，我個女又好乖嘅，我同我家公家婆佢哋都相處得好好嘅，本來一家人好幸福嘅，係你嚟破壞我嘅家庭啊！你而家仲理所當然咁要有咗為藉口嚟要我老公同我離婚，你憑乜嘢啊？你憑乜嘢？我破壞你家庭，當初你哋嘅婚姻就已經有咗裂痕噶啦。有咩裂痕啊？冇我嘅存在，你哋嘅結局都係一樣。有咩裂痕啊？其實你講下，有咩裂痕啫？佢哋平時都好多爭拗噶。有冇爭拗嘅姐姐？你哋兩公婆個個都有爭拗噶啦。阿水產輝，你有冇同你個老婆有爭拗？多謝周哥你嘅禮物啦，多謝周哥。係啊，兩公婆我同你講啊，呢個咁嘅傳説我都聽過啦。我同你講啊，你有咩用呢？你要道德綁架人，你懂未啊？嚇，仲唔係你害你而家個男朋友嘅咩？係嘛？你嗰個大婆你踢佢走係噶啦。我問啲好直接嘅問題。嗱，你多閪在如果你行道德綁架人，係咪咁講啊？你唔好多閪柒先，你聽聽呢個精神科醫學院先。正常。而家係咪個男嘅唔肯離婚啊？嗰個原配離乜鬼啫？你個男佢個男嘅唔係入咗醫院啦咩？咁人就出咗嚟啊嘛。佢唔係出咗嚟嘅喎，佢話佢仲喺醫院係咪啊，姐姐？係啊，仲喺醫院啊！而家我個大婆啊，個大婆你攞錢出嚟醫佢啦，俾佢啦，送俾佢。有冇清醒啊，姐姐？送俾佢啱啱先啊，清醒轉咗去普通病房，未完全好清醒，轉咗去普通病房，由 ICU 轉咗去普通病房。咁佢想離婚嘅話，叫佢出晒所有醫藥費咯。係啊，叫佢俾壓我。籌萬幾蚊啊！啲醫藥費係我一開始同我外家借咗10萬蚊都唔夠，我就夾硬賤賣咗一層樓出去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姐姐，點解咧？你自己有樓，你自己有車，你唔賤賣咧？點解人哋嘅老婆可以賤賣層樓，行去跪地餵豬乸，借咗10萬蚊都唔夠，可以做到咁樣嘅？你哋兩者之間點解有咁樣嘅區別嘅？我想問下你咧，你有幾愛呢個男人啊？我淨係得一層樓咋，嗰層樓係我前夫噶。你哋梗係多樓啦，你咁多樓。你咁多事，你救佢係應該㗎。我同你講啊，你流兩笪嘅死馬尿仲喺死度啦，你個。唔好爆粗啊！阿水產啊，你個地蝦你路啊！輝哥咪好嘈，我俾你我問多句，輝哥，冇嘈，我問多句，原配你願唔願意出多2蚊，我開部車過去車佢咧，2蚊車費。點解？捉佢入去咯。阿院長應該同意啊，院長。阿院長梗係同意啦。嗱，佢而家理直氣壯咁樣大股咁樣話，佢自己啱晒咁樣。俾2蚊車費你啦。邊有人等佢扯？真係點解你咁得閒嘅？點解你成日都走上嚟嘅？佢得閒啊！因為你喺深圳認我寂寞啦，掹雞巢皮，唔知邊個掹雞巢皮，係咪好寂寞啊？你成日都要走上嚟。原配啊，其實咧第一位係冇撚醜樣嘅啫，佢把聲靚過你咯。喂，阿2加1，我同你講佢哋就醜樣我唔理佢。阿個2加1，我問你就係要唔要面㗎做女人？你要唔要面㗎？大叔，人哋個老婆生棟喺度行去搶人哋個老公，話你有冇搞錯？你係邊個啫？你係救世主啊！喊咧，而家幾得激啊！又話扮喊啊，喊啊！你咁撚凄涼啊，真係！扭兩隻嘅死馬尿喺我哋面前，你乜水啊你？嚇！手皮啦，唔同你我哋係最討厭呢啲人嘅，你要唔要面㗎？落去啦！你實在要唔要面嘅？學院醫生，院長你發揮院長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今日應該落重啲藥，keep 住佢。
加重藥。知唔知點樣加重藥？扭你嘅死馬尿死上嚟。生子嘅時候，擺明就係上嚟玩㗎啦。各自安好咪幾好咯？你而家無啦啦咁叉隻腳埋嚟，搞到我家庭亂晒、散晒。呢個大婆啊，點樣？嗱，呢個大婆你聽我講兩句啊，你唔好理佢，佢精神病院你告鳩足鳩嘅。咁就逼佢啊！你逼佢淨身出戶啊！你咁毒嘅你，毒得過緊，搞埋。而家佢瞓咗喺醫院啊！你就過嚟扮賢妻良母啊！你咁好氣，俾個奧斯卡金像獎你啦，好嘛？你咁好，你出錢都我同佢係嘈咗交，但係點解嘈交啊？你自己心知肚明啦！你突然間同佢講話你有咗喎，你唔出錢，你喺佢父母面前煽風點火喎，使橫手喎，係咪啊？我肚入面都係佢個 BB 嚟㗎，我跟咗佢18年啦，佢出事我比你哋任何一個人都要心痛啊！跟住我唔係要同你嘈交嘅，我就係想問你，你可唔可以俾我見佢一眼？唔俾。唔係問你啊，收皮啊你！你問下良心啊，你自己話落去啦，你見佢啊？什麼18年。如果我阻住你，你 cut 我落去啦。你咪阻住我發啲嘢俾人哋啫。哦，我擔心阻住你。大婆，唔係我發咗啲嘢俾人哋啫。我唔係你哋啲精神科醫生係咪有精神病啊？唔該你落去啦，醫生有你哋咁得閒嘅咩？收皮啦！醫生隔離多啦。事啊？嚇！你喺度扮聖母啊？我想問下個女人，你老公死關我老公咩事？你點解要非要攞你老公嘅死去博取我老公嘅同情？跟住你兩個就搞埋一齊。客夫嚟嘅呢個。喺度，唔係啊，輝哥，俾我講埋呢句啦。我同你講啊。我相信好多人想連上嚟，俾我講埋呢句先，輝哥。嗱，講到錢咧，佢又話人。輝哥，俾我講埋呢句。嗱，講到錢，聽到阿芝阿 Jo 又唔肯出20幾日籌10幾萬，唔係籌多萬幾蚊，一筆錢都唔肯俾你。我唔同你講嘢，我同佢老婆講嘢啊，收皮啊，躝柒開啊！我而家唔啱啊，吹收皮啊，收皮啊！好有把聲啊！絕經啊，有咗啊，仆街！絕經。唔該，你收皮啊！你收啊！你收皮啊！而家你第一套個男人唔開車埋嚟啊！你頭先唔係話開車埋嚟嘅？嚟啊！你唔好咁樣嘈得唔得？唔好咁樣嘈得，可唔可以和平解決？阿二咧唔好落去住，守住佢出嘅釘鳩佢落去。可唔可以和平解決？可唔可以？你哋大家同我做下主嗱，咁樣嘅情況，我本來我嘅家庭係好好地嘅，而家俾佢叉隻腳埋嚟咁樣，搞到成個家庭散晒。嗱，大婆，我同你講啊，你頭先話我攞我老公過咗身去博同情，你唔好含血噴人啦！咁你係咪啊？咁你係咪啊，姐姐？過嚟安慰我㗎。咁你點解叫佢過嚟安慰你啊？我想問你。佢放唔低我啊！佢好愛我㗎。佢愛你嘅，佢就唔會咁早結婚啦。你好愛佢嘅，你就唔會咁早嫁老公啦。落大雨吹大風，隻邊仔你就可以死去嫁老公。佢愛你就唔會同我生個女，佢愛你就唔會同我結婚。佢愛你就唔會同我由白手興家同我一齊去捱到而家咁嘅家庭，而家咧基本上開始都係有樓有車，佢爸爸媽媽都係我長期去照顧佢嘅，你有冇付出過啊？你而家就咁叉隻腳埋嚟，就係話你就係淨係講話你18年嘅情分，當初你嫁人生子啊，佢娶我養家，各自安好咪幾好咯？你而家咁人哋都已經講到啦，娶佢養家，你就嫁老公。吹大風咪各自安好咯，你死咗老公你就要揾人哋嘅老公，我真係唔明白你咯，阿老鄉。佢就要我老公同情佢咯，就係咁樣兩個搞埋一齊咯。有個問題啊嘛。係佢主動過嚟揾我㗎，佢係咁你佢主動，咁你明知我老實講啦，咁你明知佢有明知佢老婆嘅，咁點解你要遁入去咧？相傳啊，佢要俾個名分我啊。咁佢俾個名分你，咁人哋有事嘅時候，點解你唔行去睇咧？既然咁相愛嘅。好似阿二玲話齋，你將啲錢俾翻晒人哋。阿姐姐，你睇下佢幾多錢嘅？你押咗層樓佢啦，或者點樣啦？阿姐姐，你送個老公俾佢啦，唔要啦。我講一講，佢一淨身聽到淨身出戶佢就唔肯啦。去睇啊！嗱，未好嘈交先，我講埋呢句，我真係講埋呢句。其實咧，你呢個唔合法嘅嚟管個合法嘅做乜嘢？你自己啊分得清裝閒嘅，你咁大個人，真係冇攞去睇下個病嘅啦，睇下個腦嘅係咁樣，我俾其他人上嚟。呢啲咁嘅人，你哋喺度嘈閉，點和平解決啊？淨係而家咪和平解決咯，倒數第一咪。佢冇可能和平解決㗎，因為佢想要人老公嘅現在所有嘅財產，同埋佢想要一個家庭，同埋佢嗰個婆咧又想快活，明唔明？佢冇可能會和平解決㗎。一聽到淨身出戶就已經發爛渣咯。呢個女人就已經羨慕人哋有錢有樓。羨慕人哋一個男人乜都有嘅成功男人嘅背後嘅女人，佢想做啊！
你聽唔聽到啊？成功背後嘅女人啊，成功男人背後嘅女人，你有冇聽到嚟？聽唔聽到人哋講嘢啊？而家仲有呢個大婆咧，係話又有咗㗎。你又有咗係咪？佢係有咗啊！佢呢家要你老公負責任，其實佢係眼熱你現在擁有嘅嘢。你等陣先啊，姐姐仔，你又有咗上邊個姐姐仔1米嗰個，你係咪你啊？阿三香老鄉。小燕姐姐。係你好啊！你老公清醒咗之後，你老公唔執嘅咪一日咪醫院咯，聽日過去。真有事啊！我話俾根本唔想解決件事，因為你冇資格，你冇身份，人哋原配就我可唔可以卡佢落去？可以，你卡佢啦，但係你一啲都唔卡。冇資格啦，嗰個係佢哋㗎，我點會冇資格啊？小魚，卡佢落去就得。卡落去。係啦，你卡佢落去啦，但係一啲都冇卡到你個直播間。我卡咗佢落去，而家係咪順暢咗好多？而家正常咗咯，好順暢。好多謝你哋啊，多謝你哋。好似你啲燕窩咁順暢，起晒我都唔知點算咯，真係。嗱，原配好老實嗱，靜靜地同你講原配，你好似我哋咁有底氣講嘢，你而家你係佔上風，點解你而家變咗佔下風？仲有佢叫你去邊度，你都唔需要啫，因為佢冇資格去要求你，佢叫你上嚟，你上嚟，你佢又換電話打電話騷擾我啊！佢騷擾你嘅，你報案。打原配，佢而家個心唔順，你咪由得佢一個啦，黑佢一個咯。哎呀，你真係唔係原配，你唔知道接咗隻口都響咯。我教你原配，當你接到呢個電話嗰陣時，你唔使驚，你將個電話放喺張台度，跟住點樣咧？攞個盤，攞個梯盤，跟住攞兩支棍去啪啪啪啪啪啪，敲鑼打鼓咁咪俾佢聽咯，使乜理佢啫？使乜同佢講嘢啫？嚇？聽唔聽得到啊？其實我不鏽鋼，我攞兩條棍敲住個不鏽鋼，打平平咁咪得咯，係原配。我屌你個喇聲啊！我含啖痰都好性感，你噏得噏啦！我先做我啲督痰啊！立拍錢。去照顧原配好老實啦，追翻啲錢翻嚟，追翻你應得嘅錢翻嚟。我老爺奶奶，其實我真係兩頭跑，我真係亦都好攰，我自己一家人又有咗。你攞啲火出嚟啦，阿原配。我知道你好攰啊，唔係佢個心情係好嘅，太嘈咧，太即係太掹憎呢個人咧，對個甲狀腺同埋隻âm唔好啊！姐姐你要收心養性。意思係佢細聲咧，好似我咁樣大聲得滯咧，嗌通街㗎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擺靈兒，佢性格咁又唔係㗎。仲有樣，記住老公瞓醒咗，起咗身，同佢吹耳邊風，記住吹耳邊風啊！知唔知咩叫耳邊風啊？枕頭風啊，姐姐。知唔知咩叫耳邊風啊？哦，多謝你哋。我前幾日連過你㗎，唔知你仲記唔記得？我